天國的童話系列，阿莫和他的兩個兒子，作者劉清彥，繪者簡廷彥。老鼠阿莫同埋佢兩個仔薩奇同蒂奇住喺鄉下一個莊園嘅一間大屋入面。阿莫好有錢，仲係非常非常咁有錢。佢有一個產量豐富嘅蘋果園，仲有一間芝士工廠。佢哋生產嘅芝士又香又好味，深受大家歡迎。佢同兩個仔住嘅大屋坐落喺綠色山丘上面，由嗰度可以見到佢哋所有產業。佢哋間屋入面有好多間房，其中阿莫最中意嘅就係書房。每日傍晚食完晚餐之後，佢都會入書房度坐好耐，好好閱讀佢中意嘅書。阿莫對佢間屋、果園同芝士工廠都感到好滿意。不過令佢最滿意嘅係佢嘅兩個仔薩奇同蒂奇。阿莫最愛佢哋嘅啦，亦都最睇重佢哋。佢嘅大仔薩奇係個細心敏銳，但係有啲嚴肅嘅人。佢對經營芝士工廠非常有興趣。細仔蒂奇嘅個性同哥哥完全相反，佢對任何工作都冇興趣。就算係咁，佢都係要負責管理果園，分擔裏面嘅工作。有一日傍晚，阿莫完成咗一日嘅工作，食完晚餐之後，又走入書房睇書。就喺呢個時候，傳嚟敲門聲。入嚟。先生，荷里兄弟將你訂做嘅招牌帶咗嚟啦。哦，太好啦，快啲拎嚟睇下。荷里兄弟合力抬咗塊橡木招牌入嚟。哇，真係好靚，兩個仔見到實會好驚喜啫。講完，阿莫就放低手上嘅書，請荷里兄弟將招牌抬出去客廳。佢特登先用布將招牌冚住，準備俾兩個仔一個驚喜。仔啊，呢個係我成立嘅新公司。阿莫好興奮咁向兩個仔宣布完，就將冚住招牌嘅布一下拉開。阿莫父子聯合有限公司。薩奇，由今日開始，你就係芝士公司嘅總裁。蒂奇，你係蘋果汁公司嘅負責人。講完，佢就喺衫袋入面拎兩隻金戒指出嚟，戴喺兩個仔嘅手指上面。呢個係代表我哋之間新嘅合作關係。多謝你啊，爸爸。薩奇好驚喜咁擘大眼，有啲唔敢相信。但係蒂奇就一句嘢都冇講，只係靜靜咁望住窗外面。蒂奇，你係咪有咩問題啊？我唔想做你嘅拍檔，我已經大個啦，我想搬去城入面住。阿莫唔敢相信，雙腳開始有啲震。爸爸，如果你肯將我嘅股份換成現金俾我，就可以幫我實現夢想啦。阿莫呆咗咁望住蒂奇，認真思考咗一陣。薩奇都皺晒眉頭望住細佬，跟住阿莫咩都冇講，帶咗蒂奇上2樓嘅書房。佢打開保險櫃，由裏面攞咗一大袋金幣俾佢。好啦，既然係你嘅夢想，我就答應你。但係你要好好用呢啲錢，唔好亂咁使啊！蒂奇好開心咁點點頭，收咗爸爸俾嘅呢一袋金幣。第2日一大早，蒂奇就出發去大城市啦。呢個係一段漫長嘅旅程。不過當馬車駛入城市嘅時候，蒂奇望咗一眼，就覺得自己做咗一個好好嘅決定。呢度就係佢一心想嚟嘅地方。
蒂奇馬上揾到落腳嘅地方，佢住喺城裏面最豪華嘅酒店，仲即刻開始佢嘅城市冒險同大採購。佢買咗好多名牌衫、各種精美嘅配件同埋華麗嘅珠寶。佢四圍行下睇下，想買咩就買咩。嗰日夜晚，蒂奇為自己搞咗一個慶祝派對。佢叫咗客房服務，請飯店嘅服務員送嚟好多唔同嘅點心、飲品同埋貴價嘅入口水果。佢甚至仲請咗一隊老鼠樂團入去房度為佢演奏音樂。阿莫非常擔心自己個細仔，隨住日子一日一日咁過去，佢都發現自己越嚟越冇辦法專心工作。日頭嗰陣，佢時不時就會一早去到莊園外面嘅大馬路度睇下個仔有冇返嚟。傍晚嗰陣，佢連晚餐都食唔落，就將自己韞喺書房度睇書。不過本書揭兩揭又唔想睇，夜晚又經常瞓唔着。住喺城市嘅蒂奇就仍然過住奢華嘅生活。佢識咗一啲新朋友，日日同佢哋大飲大食，瘋狂開派對。直到有一日，佢突然發現自己由屋企帶嚟嗰袋金幣已經全部使晒。為咗還欠酒店嘅錢，佢逼住要將自己買嘅珠寶攞去當，就連爸爸俾佢嘅金戒指都係。但係還完債之後，佢就冇晒錢啦。佢俾人趕咗出酒店，漫無目的咁喺條街度遊蕩。佢喺一個街角度轉彎，忽然聽到有把聲叫佢。佢轉頭一睇，發現係之前成日同佢一齊吃喝玩樂嘅天竺鼠阿怪。阿怪踎咗喺地下，拎住個爛杯。阿弟，我嘅好兄弟，見到你真係開心啊，兄弟！我最近嘅運氣真係好差，你可唔可以好心幫下我呢個落難嘅兄弟啊？蒂奇當然幫佢唔到，而且啲朋友知道佢已經冇晒錢嘅時候，都開始唔理佢。佢變得又窮又孤單，只可以自己一個喺城市嘅街頭度四圍遊走。喺莊園大屋入面嘅阿莫，每日都仲勉強打起精神，坐喺自己嘅書台前做嘢。但係佢越嚟越心煩氣躁，成日坐又唔係，企又唔係。呢個時候，管家瑪麗太太拎咗茶同點心入嚟書房。你喺度擔心小少爺係唔係呀？先生，話唔定你坐馬車出去兜下風，會覺得好啲喎。我邊有心情兜風啊？咁去城度行下呢？多謝你，瑪麗太太。眨下眼，阿莫已經跳上馬車，向城市一路直奔啊！喺城市街道遊蕩嘅蒂奇越嚟越肚餓，亦都越嚟越攰，冇人願意幫佢或者施捨少少嘢俾佢食。就喺佢就快絕望嘅時候，佢發現一間鋪頭門口嘅招牌貼咗張廣告，上面寫住泥漿餐廳誠徵服務生。佢諗都唔諗就推門入去見工啦。一入門口，蒂奇即刻就知道點解呢間餐廳叫泥漿啦，因為呢度嘅客人都係豬。蒂奇見成份工，佢負責為呢啲豬客人上菜同埋收杯碟。蒂奇發現呢啲豬食嘅食物味道聞起嚟好古怪，酸酸臭臭咁，好似係佢哋屋企食唔晒又擺咗幾日嘅食物。蒂奇覺得好嘔心，但係餐廳老闆只可以提供呢一種食物俾佢食，所以蒂奇亦只好勉強接受。
蒂奇每日攰到一放工就攤咗喺度，仲要食埋呢一種又酸又臭嘅嘢。佢諗起自己喺屋企嘅好日子，諗起瑪麗太太每餐都準備成枱好味嘅嘢食，亦都諗起佢親愛嘅爸爸。我要翻屋企，屋企有最好食嘅芝士，同埋又香又甜嘅蘋果汁，我先至唔想留喺度食呢一啲臭嘅嘢。就算爸爸唔肯原諒我，唔認我呢個仔都冇所謂，我就求佢俾我喺屋企度做工人，點都比喺呢度幫啲豬上菜好得多。蒂奇即刻向老闆辭職翻屋企，望都唔望翻轉頭。阿莫就快到城市啦，佢決定停低食午餐，休息一下。佢喺個山丘頂上面停低馬車，鋪好地墊，一啖一啖咁食自己屋企生產嘅美味芝士。正當佢食得津津有味嗰陣，突然見到山坡下面遠處有個黑影慢慢向佢行過嚟。嗰個唔會係？阿莫眯起對眼，好專心咁想睇清楚。冇錯，就係佢啦！佢大叫一聲，即刻跑落山。蒂奇嘅肚餓到咕咕聲，雙腳都因為行咗好遠嘅路而又攰又酸痛。不過當佢一抬頭見到嗰個向佢一路跑過嚟嘅身影嗰陣，就完全唔記得自己有幾肚餓同幾攰。嗰個唔會係？冇錯，就係佢啦！佢大叫一聲，即刻向山上跑。冇幾耐，呢一對老鼠父子就相遇，仲攬實對方，喊到停唔到。爸爸，我真係對你唔住啊！我將你俾我嘅錢都使晒，甚至連你送俾我嘅嗰隻戒指都冇咗啦！我真係唔配做你個仔，但我仲係要厚住面皮咁翻嚟。由今日開始，你就當我係工人啦。阿莫伸出雙手，將蒂奇塊面抬起。你永遠都係我個仔。蒂奇唔敢相信，佢碌大對眼望住自己嘅爸爸。至於嗰隻戒指，嗱，戴我呢隻啦。阿莫嗱嗱聲揸馬車載蒂奇趕返屋企。當佢哋抵達莊園大屋嗰陣，阿莫即刻請瑪麗太太去準備最豐盛嘅食物，並且邀請所有鄰居一齊嚟食晚餐。佢要為蒂奇舉辦一個盛大嘅回家歡迎會。喺芝士工廠辛苦做嘢嘅薩奇喺派對啱啱開始冇幾耐嘅時候返到屋企，佢聽到好熱鬧嘅音樂聲，就好好奇咁喺窗口度望下。佢見到隔籬鄰舍嘅動物朋友，通通都喺佢屋企度，好開心咁食飯傾偈。究竟發生咩事啊？哦，薩奇，你細佬蒂奇今日返咗屋企啦！嗰個蠢材返屋企，仲要幫佢慶祝，真係太荒謬啦！你唔打算入去參加宴會啊？我情願留喺呢度。阿莫發現薩奇返到屋企，就即刻出嚟揾佢。點解唔入去啊？爸爸，呢幾年我日日咁辛苦幫你做嘢，你從來都冇為我搞過任何一次宴會。但係呢個蒂奇唔單止離家出走，仲將你俾佢嘅錢都敗晒，你就……薩奇，我親愛嘅仔啊，我所有嘅嘢都係你嘅，但係你呢個細佬係我以為冇咗，但又揾翻嚟嘅。我哋當然要好好咁慶祝下啦。薩奇皺住眉，佢雖然明白，但係仲係覺得好唔公平。不過佢都係同爸爸一齊行咗入去，同蒂奇握手和好。第二日，阿莫叫咗薩奇同蒂奇入書房。由而家開始，等我哋三父子一齊同心合力，將阿莫父子聯合有限公司搞得比以前更成功啦！佢哋真係咁做，而且
真係做到啊！